呢度就得啦。哇，好核突啊！咩嚟嘅呢隻嘢係？完咗屎啫！發下發。好核突啊！你睇到㗎，食嗰陣時你睇到。再點話佢啊？投訴啦！有冇新鮮嚟？你嚟啊喂！我都食緊嘅。咩就？O K 喎，哇，好肉酸啊！有蟲喎呢個生蠔。我頂食咗好多啊！哇！嗰啲咩蟲嚟嗰啲？喂，咪呢個唔好收住，唔好收，唔收。唔收住，我唔好收住。因為其實嗰啲都係嗰啲海水入邊嗰啲微生物嚟嘅。第一錯，梗係生物嚟啦。啲微生物咁長都幾微下喎。再邊？哎呀，呢個哎呀，嗰啲係出血性大腸桿菌嗰啲蟲嚟嘅。因為有時咧啲蠔殼咧外邊咧有時有機會咧會。唔係佢裏邊爬出嚟㗎，你見到佢喺裏面飄出嚟喎。因為其實有時開咗之後咧，先會喺入邊，基本上咧入邊其實真係會有微生物。師傅係頭先洗蠔嗰陣時，其實喺度睇師傅講翻先，聽到少少。唔得，我食好多，食好多唔掂。有手指拖你哋。食好多我哋。唔得，要叫經理過嚟。其實始終都係即係生蠔咧。